點解惠州林森區位賣得最好嘅樓盤係佢啊？喺惠州買套樓仲可以實現每日搭地鐵去到深圳嗰邊上班，3房月供低至2800蚊。同時啊，我哋深圳嗰邊租金就可以喺呢邊供翻一套樓啦。而家3萬蚊首期起，同時送埋個裝修俾大家噶。OK， 咁我哋而家今日係要睇嘅係屬於一個上海專門做豪宅嘅一個發展商，惠州林森區位嘅一個好房子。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呢個100億嘅單位，做到呢個4房啊，成個戶型實用率非常之高，入門位置就發展商做翻呢個上下層呢個鞋櫃啦。咁呢個戶型其實最大一個亮點係屬於佢呢個大橫廳，開間係可以做到一個5.9米嘅。咁佢而家一個高度啦，都係做到一個3.1米嘅。除去咗我哋上面嘅吊燈之外啊，其實成個空間咁俾到我嘅感覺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喺過年嗰陣時啦，一家大細喺呢邊打住個邊爐睇住個春晚啊，其實都好舒服噶。咁隔離呢邊就屬於我哋嘅廚房嘅。咁廚房佢做到 L 字型啦，同時佢係配搭呢個廚房3件套嘅抽油煙機啦、煮食台同埋我哋呢個智能洗碗機啦，包括埋發展商都做好晒呢個淨水器嘅喎，單係呢個淨水器3-4千蚊㗎。咁同時咧佢仲有呢個伸縮嘅一個水龍頭嘅，會更加好使啲。從廚房行出嚟就屬於陽台啦。咁首先睇翻個推拉門啦，咁佢發展商係做到一個雙層嘅中空隔音玻璃嘅，隔音私隱性會做得更加好啊。同時而家當下好多啲後生仔中意做一個大廳，咁就可以將呢邊全部打晒佢啦。打晒佢之後咧，成個廳又大又闊。咁我哋出邊呢個陽台嘅話，佢係有5.9米長嘅，同個客廳係同闊㗎。咁一邊係可以做我哋呢個晾曬區啦。咁我而家呢個位置就可以做我一個休閒區啦，多種功能選擇嘅。咁我身後呢係一排3間房嘅。咁喺入門個位置咧，發展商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廁所。咁睇翻佢呢個交付標準嘅一個技櫃啊，佢嘅尺數做得非常之大，同時係可以收納到好多啲嘢嘅。咁佢包括埋啦，佢仲做咗一個暖風機嘅。咁呢個暖風機就可以做到一個冬暖夏涼嘅效果啦。咁廁所隔離就屬於我哋第一間房，佢而家係做咗一個全開放式嘅一個飲茶室，或者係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嚟使用，都係冇問題嘅。咁喺入邊咧，仲有2間相同尺數嘅單位，第一間就屬於我哋呢個兒童房啦。咁再行到入邊嚟嘅話，就屬於我哋最入邊嘅長者房啦。咁右手邊再睇翻嚟就屬於我哋嘅主人房啦。首先主人房見得到呢邊係可以做到一個好大嘅衣櫃嘅，以及再入邊係作為一個主人房嘅套廁。再嚟睇翻主人房休息區，成個廁所都係做得比較大喎，3.3米乘於3.5米，擺翻張2米嘅大床都係冇問題嘅。而家呢一套100億嘅4房啦，首期5萬蚊就可以上會啦，月供款都係4300蚊左右嘅價位嘅。咁咧同時我哋仲有個75方同埋呢個86方嘅單位，3房1廁同埋呢個3房2廁嘅，咁首期款都係3萬蚊上落嘅。月供款2000零3000蚊度就可以搞掂噶。咁如果大家對啲細戶人有興趣嘅，都可以同我哋講，我會 send 翻啲最新嘅資料俾到大家。咁我哋睇完我哋上面嘅示範單位，落咗下邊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位置啦，同埋呢個周邊配套嘅。咁其實咧買我哋而家小區嘅業主啊，多數都係為咗喺深圳嗰邊上班啦，又住喺惠州呢邊嘅。咁我哋而家樓盤咧，其實係比較靠近於我哋沙田站啦，同埋一個坑子站嘅，大概距離就2.8公里到一個時間。咁我哋門口咧都係有公交車係直達我哋嘅一個地鐵口嘅，就大概係8到10分鐘嘅時間啦。每日都有早高峰同埋晚高峰嘅一個班次係屬於一個快速線嚟嘅。從門口呢邊到一個福田嘅港下北站咧，大概有30分鐘到嘅一個時間。咁成個交通通勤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喺舊年都好多啲港人啊會嚟到我哋呢邊嚟買樓，都會睇中而家呢個樓盤，都好多人選擇㗎。咁都係方便咗我好多啲港人朋友啊往返到口岸嗰邊，會更加便利呢個地鐵交通嘅。咁唯一個最臨近深圳嘅一個惠陽區位啦，我哋呢個位置非常之優，可以享受得到深圳呢邊嘅配套，好似深圳嘅平新中心醫院啦、婦幼保健院啦，以及地鐵口呢邊嘅金田購物廣場，都係喺呢邊，唔會話好遠嘅。咁同時咧，門口就有一個發到家商業同埋一個塘井市場嘅，周邊嘅一個生活氛圍其實好濃厚嘅。咁我哋都唔單止講翻佢嘅優點啦，都講下佢嘅缺點嘅。首先就係一個學區嘅問題，因為而家呢邊比較好嘅一個公立學校咧，其實係比較少嘅，多數都係一個私立學校為主。咁如果係有條件嘅業主啊，我係比較推薦大家係送個細蚊仔嚟到附近呢個深圳嘅私立學校去就讀嘅，大概都係8000零蚊到一個學期一個學費嘅。咁同時仲有一個點咧，就周邊嘅一個自建房啦，同埋一個工廠係會多翻少少嘅，就有啲似深圳嘅城中村嘅一個感覺啦。咁如果大家係對於呢個環境同埋一個學區係有少少介懷嘅話，其實我可以推薦其他啲樓盤俾你，你再去睇翻。因為而家呢個樓盤係屬於係比較臨近深圳嘅樓盤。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呢樣嘅一個片嘅話，都可以係選擇嘅。咁又話翻轉頭喎。大華呢個發展商咧喺上海一直都係屬於一個高端豪宅嘅一個發展商嚟嘅，咁嚟到呢個位置開發啦，3萬蚊左右上會，又送埋裝修，同時啊，你揾阿輝嚟買樓，我仲可以申請個家私家電，同埋啊送翻個車位俾大家嘅。OK，咁如果你係對呢個樓盤係有興趣嘅，可以歡迎諮詢我，到時候我帶大家一齊嚟睇睇。